墨子名兜，字仲肥，出世好肥，發育仲肥，越大越肥，愈肥越肥，死時更肥，史稱肥屍大隻。據說打喊路係墨子發明嘅，佢仲發明咗打牙鉸同打大髀，躝出街兜兜風，唔使講都係墨子名兜發明嘅。唔該啊老友，順便兜埋啊，亦都係墨子發明嘅。佢仲發明咗尿兜、集會炒河兜亂同埋新會古兜溫泉嘅。集會炒河兜亂打包啊，唔該。當然亦都係墨子發明嘅啦。嗰日墨子一邊吩咐店小二幫佢打包，一邊揞咗嗰張剛啱發明出嚟、全世界都未用過嘅信用卡出嚟找數，結果俾店小二兜嘢打咗一身。仲有自動提款機，其實都係墨子發明嘅。店小二將嗰張卡塞咗入去個口度，再嘟嘟嘟嘟咁嘟佢嗰啲穴位，於是墨子就自動自覺咁將身上嘅銀兩提晒俾個店小二啦。超級市場亦都係墨子首先發明㗎。佢開咗間雜貨鋪，叫啲街坊自己推架木頭車去啲貨架度攞自己啱心水嘅貨。所以最先宣布破產嘅，亦都係墨子名兜，字仲肥。佢同時仲發明咗英文字母。嗰晚墨子一邊打大髀，一邊咁話：唉，弊啊，死啊！點解啲嘢硬係撐少少，撐少少，撐少少，嘿，撐少少咁嘅？墨子閉目苦思，終於俾佢恰着咗。